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奇趣天地高課分。喺影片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記得撳埋個啷啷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影片啦。大家好啊，咁今日咧就係呢個由野湖18級去到三段嘅系列啦。咁啊，而家係5級，咁啊玩個3連星先啦。咁啊，原來對手係一個4級，咁啊讓先。好啦，咁啊對方行呢個掛角，咁我試下行呢個圍大無恙先。試下圍喺大無恙。哇！呢部棋即刻苦擋一手先啦。呢部係咩意思？以滑標呢部棋係啦。咁啊，定係啲咩騙招？定係我已經中咗招？咁啊，我就相信係唔係嘅。咁啊，唔使理佢啦。呢個棋二路兩隻棋，咁我哋行喺外邊咧，咁啊肯定係即係唔會太差先啦。呢個棋係咪先？呢啲你以不變應萬變啊，按其理咁去到捉好啦，咁啊立2拆3先啦。呢個棋係嘛？咁啊，我哋好靈活嘅，3連星就可以轉過嚟嘅。雖然呢隻棋就差少少，但係佢隻棋又差少少喎，係咪？佢隻棋係2線嘅。咁啊，佢呢部棋咧就瞄住呢邊嘅，因為瞄住呢邊嘅道過啦。我哋呢邊可以尖一下去到左道先。咁佢要補，咁我哋呢邊咧可以貼一個啦。咁佢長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考慮飛一下。咁啊，如果碰嘅話咧，我哋就扳住佢就得啦。咁睇下佢點行啦。呢個棋佢虎我哋打住。咁呢個時候我哋要接呢邊如果你接呢度，佢扳到呢下啦，佢就要活啦裏邊。咁而家咧佢就活唔到嘅。呢個棋行呢度我哋就左道，佢扳我哋又擋住。咁呢個棋佢就已經係冇辦法活啦。咁呢度我哋要補一步啦。如果唔係，佢就可以利用呢個先手咧喺裏邊咧就做活啦。好，咁就呢度睇下佢點行啦。咁擋一個嘅話咧，我哋咧就係可以唔理佢啦，因為呢度佢已經後手死。咁當然你驚嘅話咧，你就外邊補一步咯。呢度係嘛？咁其實都唔想補啊。咁血先啦，呢個棋可以。咁因為佢打完我哋練實係嘛？咁呢啲死活係好緊要嘅。咁斷一個都係嘗試。睇下可唔可以搞下事情啦，係嘛？呢度我哋唔好去打佢。呢啲我哋長一方。你打佢咧，呢邊有少少問題我哋長一下啦。打我哋練實。佢飛嘅話咧，我哋呢度甚至就直接衝出嚟就得啦。肉少少都唔怕因為而家呢個棋你呢度處理好，基本上就冇乜問題啦。咁食咗佢啦呢個棋。好，斷呢個棋係唔得嘅。咁我哋可以長或者打一個都可以啦。打一個啦呢個棋。呢度咧佢走，我哋唔係打呢度，我哋係打呢度。不過佢識呢下都幾好不過咧呢個棋其實咧我哋如果呢度嘅話咧，佢就有機會翻到去啦。呢個棋我哋點行咧？我哋可以立一個呢個棋。咁佢打咧，我哋就唔係接，我哋係用呢個滾包咧去到食住佢嘅。你見到佢提我哋都一打咁佢連我哋就食咗佢啦，係咪佢道過我哋就食咗佢啦。咁但係如果冇呢隻棋嘅話咧，佢呢度係可以用呢一招咧，係即係道過嘅，即係死活嚟講咁係成立嘅。但係而家就唔得啦。睇佢點行啦呢個棋。咁我哋食咗佢先。上面我哋戰鬥大獲成功。跟住嚟咧，我哋呢邊就可以試下雙飛燕啦。而家形勢係唔錯嘅。但係如果對一個即係真係5級嘅觀眾咧，呢個棋我哋係唔可以掉以輕心因為棋盤仲係好大好啦，咁佢縮翻去，咁我哋呢邊跳一個即係佢對稱，我又對稱一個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呢個時候我可以擋呢邊啦咁但係你見到呢隻棋係爭少少嘅，不過呢邊有配合，我哋就照行啦。佢大機會要分頭一下啦。咁其實所以你見到係有少少尷尬嘅呢個棋。呢邊感覺好啲。有時先插邊一個唔好處就係咁啦。我哋立一下先啦，呢度地方呢個先手嚟嘅。
咁咧呢度我哋要點攻佢咧？第一咁係震一個呢個棋。咁啊，呢度我哋要殺佢就都唔係咁容易嘅呢個棋。呢度我哋可以飛一個啦啊！呢啲棋我哋通常都係咁捉噶啦。佢壓嘅話，我哋就退一步。佢成塊棋由於呢度我立咗落嚟啦，咁其實佢未活嘅呢個棋，佢靠一個嘅話，我哋就靠嘅話就退一個定係扳住佢好咧？因為扳你有少少幫佢行棋，退一個啦，係嘛？退一個啦呢個棋。好，咁啊，縮翻個拳頭出去，咁啊再發力咯，係咪先？有時唔係話你直接發力就一定係最好嘅。呢個棋形有問題，咁你見到我呢度補好咗，即係我又加強咗，我再行咧後邊我就可以發力斷開佢啦。呢度我哋擋住都冇問題啦。咁佢裏邊應該活就不成問題嘅，咁但係佢可能要付出一啲代價啦。就係角上俾我刮一刮啦，呢度可能要。咁其實佢外邊都好損嘅呢個棋，係咪啊？令到我變成一個好厚嘅地方。翻，咁咧就似乎我想殺佢添，不過咧都要諗清楚。好，呢度扳一下先，扳一下咧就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要攞咗呢個立嘅先手啦，即係立嘅呢個棋啦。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可以跳入嚟呢度啦。如果你冇呢個棋咧，你呢度渡過唔到嘅。咁而家有呢個棋咧，我哋就可以渡過啦。不過好似都係殺唔到佢，係咪啊？睇一睇先。好，拖一個先，拖一個先。呢個棋要翻。咁佢連呢個我哋就再渡過啦。咁佢哋真係死啦呢個棋。如果單行嘅話，佢有機會活到啦呢個棋，有機會。咁你見到呢度佢就死咗啦。咁如果頭先佢想活咧，佢就一係就呢度俾我食多隻啦。咁食多隻裏邊就係一個打劫活啦。衝一下先。佢呢度基本上就死咗啦。咁呢度其實最穩陣啦。好一隻最穩陣啦。因為呢度有個折不歸可以食到佢呢4隻，所以其實等於呢啲棋全部都好安全啊。好，班我哋就要打喺度啦。呢個棋有個折不歸呢個棋。好，咁投降啦。呢個對手。好，咁我哋就睇一睇呢盤棋啦。呢個棋，原來呢個阿卡都準備升4級咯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啦。咁前邊咧3連升啊嘛，壓一個啦。咁通常呢個都係配合嚟嘅啫，係咪啊？呢邊有棋，我哋壓一個就，即係雖然呢個行法 AI 就唔係好認可啦，咁但係即係呢個級位乃至去到即係1-2段都好啦。呢個棋其實行咗個大模樣之後咧，其實白棋係要破係有一定嘅難度嘅。其實個操作上係唔係咁容易嘅。咁呢部棋就唔係好知佢想做乜呢個棋啊嘛，所以你按翻個棋形去到行咧，反正佢2線咧，你跟住佢行咧就反而可能未必好啦。咁佢再2線咁，你咪脫先咯，係咪先？你點睇開局擺2隻棋喺2線都唔會係一個好嘅棋啦，係嘛？即係你只要係行翻2步3線嘅棋合理掛角點3-3乜都好，你都一定係比佢呢個棋嘅子效係嚟得好嘅。所以你話遇到唔識行嘅行法點行啊？咁你咪按你嘅棋理去到行咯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呢度就立2拆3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如果你壓咧，佢就可以扳過去啦。雖然其實咁行應該都唔係好差嘅，呢個棋畫一個係嘛？佢都係全部企喺2線，咁你都係冇乜意思嘅。咁但係我哋呢度左度啦，兩邊都唔活，佢補呢度我哋壓過去啦。呢度碰咁呢個棋如果佢長咧，我諗住就飛一個啦。呢個棋佢都比較上係難活咁如果你壓嘅話咧，佢有機會咁就猥猥瑣瑣咁就活咗啦呢個棋。咁當然咁樣其實白棋都係唔好啦，因為黑棋個外勢好有用。咁而且呢個棋仲係到黑棋行，咁實戰佢呢個棋就食咗佢啦，直接
就算佢呢個棋可以行埋呢個先手都好啦，裏邊都係死嘅。咁如果呢個棋呢度嘅話咧，我哋就點完一點啦，裏邊都係死嘅。咁實戰呢度就直接後手死添啦。咁脫先連呢度嘅話咧，就而家你呢啲棋咧就唔係一定要食佢呢隻棋，你最主要確保你圍住佢嘅棋係安全咧，就最實際。你走去打一個咧，佢長完咧，即係呢度可能搞下你啦，呢度係嘛？太多斷點氣緊咧，就少少複雜啦。咁所以保好佢，你呢邊呢塊棋只要唔死咧，佢上面就死噶啦。我諗呢度又食咗佢啦。呢個棋，如果呢個地方咧，我哋咁樣行咧，佢就有機會咧係咁樣夾硬渡過啦。雖然呢個渡過佢係好重嘅呢個棋，你打輸都冇乜後果，但係即係起碼佢死活角度咧，佢就可以救翻啦呢個棋。如果你呢個棋冇得打到啊嘛，佢食咗你就兩隻眼啦。咁實戰就食咗佢啦，咁基本上已經係大優勢噶啦。咁但係個棋盤仲係好大。雙飛燕咧，我哋依家基本上都係壓一個啦。你壓邊邊就我哋叫做壓強不壓弱啦，係咪先？咁大機會係壓呢邊啦，係咪先？你可以品下點解呢個位係弱一啲啦。好，跟住呢度就做一個，其實呢個棋先守個角都 OK。佢出嚟我哋就拆個邊啦。咁實際點3-3咧，咁我哋擋呢邊啦。OK。咁呢度我哋逼呢邊啦。呢個棋。咁因為立呢個係先手，咁你多咗二線嘅棋咧，下邊你其實將來最少都有啲咁樣嘅奪根嘅手段噶啦，可以奪到根。佢如果行呢邊渡過啦，呢度直接拖一個。所以呢度我就攻佢啦。呢個棋只要封住佢咧，佢下邊其實唔係咁容易做活嘅。咁尖一個飛步見好多次啦。退一步。呢度就退一步。唔係班就一定好嘅。雖然我唔排除呢個時候班都唔差，咁但係即係另一個思路就係你有時候。第一下睇落去縮啫，但係你其實後邊係可以發翻力噶嘛。咁你第一下發咗力咧，你後邊有機會就要縮翻咯，係咪先？咁呢個係有時班退咧，即係進階少少嘅考慮啦。呢度班完一斷，呢度基本上就應住啦。咁你要補一補。咁下邊嘅話咧，其實呢度佢應該係要單尖呢下就算啦。咁我班佢就呢度等一下先啦。咁呢度大機會應該咁樣，我咁都活啦。應該會啩。裏邊呢度我就可以咁樣食咗佢啦。咁呢度將來有個打劫殺，係嘛？咁呢個就其實係一個成功嘅攻擊嚟噶啦。咁雖然佢呢度破咗你啦，咁但係因為本身你都唔可以話呢度完全係你嘅地嚟啊嘛。咁而家你外邊有個後勢外勢，呢度又即係破咗佢不少嘅目數。咁呢度就係一個成功嘅攻擊。包括呢度其實都兌現咗一啲目數啊嘛。呢度都有少少目。呢度肯定係有一定嘅價值。咁就係一個成功嘅攻擊啦。咁實戰呢度就。翻完佢補，咁我就直接跳入嚟啦。呢個棋佢好似咁都有機會活殺到嘅，咁我行呢個。我之後長啦。咁佢呢個棋如果行呢度嘅話咧，我哋就要殺佢啦。咁呢度其實佢應該都唔係咁好活嘅，我都可以排一下。咁但係如果你提呢個咧，佢就有少少複雜啦。呢個棋。咁總之即係呢個實戰就搏一個就應該係最佳嘅應對啦。殺咗佢啦，呢個棋就佢都爽快投子。好，咁我哋呢盤棋咧就先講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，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有任何關於圍棋問題咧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